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本第7彈嘅 Part 28，繼續鹹蛋超人與怪獸呢個話題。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呢盒呢，就係呢發光扭蛋啊，烏托曼 The Next 嘅嚇。咁呢就係咧呢個劇場版嚇一套嘅電影裏邊嘅鹹蛋超人 The Next 嘅嚇。咁其實呢，佢呢就係呢一個嘅鹹蛋超人咧嗰個嘅超人力斯啊，超人力斯嘅嗰個前身嚟嘅嚇咁樣，咁咧就呢個咧就其實比較複雜嘅，咁其實咧我就對於超人力斯，大家知唔知邊一個係超人力斯咧？就係嗰個個頭咧好似隻魷魚咁樣嘅，即係嗰個嘅鹹蛋超人嚇咁樣。咁咧就嗰個咧，其實咧就未必咁多人中意嘅嚇，咁亦都未必咁多人有去留意佢咁樣樣嘅嚇。咁其實咧嗰一個嘅超人力斯咧，已經咧喺呢個2004年嘅時候嘅推出嘅鹹蛋超人劇集嚟㗎啦。咁咧就距離而家咧都有20年有多㗎啦嚇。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就而家咧推出翻，佢話佢舊唔知依家咧就20週年咁樣樣嘅。咁咧佢就推出翻咧超人力斯嘅即係嗰啲玩具嘅系列啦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之一嚟嘅嚇，咁咧就係呢個咧發光扭蛋啊嚇，咁唔係個魷魚頭，咁呢個咧其實咧超人力斯咧佢之前咧佢喺一套嘅劇場版裏邊咧就交代翻超人力斯咧最初時嘅嗰個樣咧，其實咧就好似呢兩個咁樣嘅嚇，呢個咧係喺個劇場版中段已經出現嘅啦嚇，咁咧跟住咧就再結尾嘅時候就有呢個呢個嘅超人力呢個嘅 The Next 嘅下咁樣，咁咧就嗱我開咗嚟俾大家睇下咁樣，因為咧我發覺咧好少人拍呢個開箱啊，咁所以咧我就拍一拍俾大家睇啦。咁今次我呢個咧日版嚟添㗎嚇，咁OK 啦。咁其實佢細盒㗎，好細盒㗎嚇，咁啊就比起嗰個真骨雕嘅蒙面超人啊嗰啲咁樣嘅個盒咧，仲要細盒咁樣樣嘅嚇，咁啊呢個咧就因為其實佢有兩件扭蛋嚟嘅啫，咁咧。咦，佢幾得意喎！入邊咧一個1一個2喎，咁樣嚇。咁1會唔會就係呢一個嘅好咁咧？入邊咧有兩張咁樣嘅嘢嘅嚇，呢兩張就係嗰啲嘅警告字眼啊，嗰啲咁樣嘅啲標籤嘅嘢啦嚇。咁有兩張咁樣嘅嘢。好咁咧就一個係1咧，開嚟睇下先啦咁樣嚇。咁其實咧，主要咧都係想試下佢嗰個拎出嚟望下佢係點樣樣啦，同埋試下佢嗰個燈效咁樣嘅。咁咧蒙面超人唔係呢個鹹蛋超人 The Next 咧，咁佢咧其實佢隻眼係幾特別嘅嚇，佢隻眼咧就同一般嘅鹹蛋超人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嚇，咁佢就唔係鹹蛋咁嘅眼嚟㗎，咁佢咧就隻眼咧一間間，有啲似咧嗰個電腦奇俠咁嘅款嘅。嗱咁其實咧佢呢一個咧，咦你話超人力斯唔係咁嘅樣嘅喎，其實咧你要睇到佢咧，佢嗰個嘅設計咧，佢嗰個嘅比較咧粗糙啲啊，個身體啊呢啲咁樣咧，佢好似有啲好粗糙，有少似啲甲蟲啦，有少似一啲好似啲甩突突嘅一啲裝甲咁樣樣㗎。咁其實咧佢係刻意咧做翻一個咧比較粗糙啲嘅一個形態咁樣樣㗎嚇咁樣。咁呢個嗱未砌埋嘅就咁啦嚇咁樣。咁陣間砌埋就俾大家睇啦嚇。咁有啲手腳啦。咁另外有一個咧發光部件呢一個啦嚇咁樣。好，咁呢個咧就一個啦。咁另外咧開埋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佢嘅結尾形態嘅時候咧出現嘅時候嘅超人力斯嚟嚇。呢個咧佢就叫 The Next 嚇咁樣。咁其實咧佢 Next 嘅嗰個意思咧喺套電影裏邊咧都有講嘅。其實咧佢咧就係有一個 The One。The One 咧就係講緊咧係嗰個怪獸啊嗰個咧，佢哋係初時嘅時候咧係唔理佢啦，只不過咧兩個嘅即係好似一個兩團光咁樣嘅嘢嚟到啊，咁咧跟住咧佢就將嗰個咧吸收咗呢一個嘅藍光嘅嗰個人咧就變成咗咧一隻咧怪獸咁樣樣啊，咁嗰個咧佢為之 The One。咁呢個咧吸收咗呢個紅光變成咗呢個超人嘅咧就叫做 The Next 咁樣樣嘅嚇，咁所以 The Next 佢係咁樣嚟嘅嚇。咁咧就呢個嗱，咁咧佢咧就其實咧以呢個相呢個發光扭蛋嚟講咧，其實佢個上色都算幾靚喎咁樣。咁而家夾住個袋就咁樣樣啦嚇，咁啊有啲手腳咁樣嘅。咁好啦嗱，
轉頭翻嚟咧，我砌翻埋佢咧，再同大家講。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而家咧，大家眼前見到呢個就係喺 The Lex 裏邊超人力斯最初出現嘅嗰個版本嚟噶啦，咁咧我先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就打咗支燈啦。咁其實咧佢個顏色咧就係銀色同埋灰色嘅，咁有少少紅色咁去點綴啦。咁佢今次咧呢一個咧，佢嗰個質感咧，或者佢嗰個上面啲紋路咧係做得好特別㗎。你睇到佢咧，因為佢係一個咧超人力斯一個初始嘅形態，其實咧好似都未成形咁樣嘅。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嗰啲呢啲咁嘅裝甲呢啲位咧，就好似好粗糙咁嘅做得嚇。咁有少少咧又好似肌肉，有少少好似呢啲甲蟲嗰啲外裝甲咁樣嘅。咁所以咧嗱，擺喺前面俾大家睇下啦，咁樣。咁而家其實已經着咗燈嘅，咁佢咧都有超人力斯咧嗰個嘅嗰個形嗰個嘅特色㗎。譬如佢隻眼咧，你睇到咧佢係咧有啲一間間咁樣嘅嘢㗎，有啲似電腦奇俠嗰隻眼咯，咁佢就唔係鹹蛋超人嗰個鹹蛋嚟嘅，就好似一個好似捲蛋咁嘅感覺啦，即係其實我唔識形容啦，但係總言之咧，大家都會記得啦嚇，咁超人力斯咧，即係個頭咧，好似隻魷魚咁嘅。佢隻眼咧就唔係鹹蛋嚟嘅，隻眼咧就好似有啲間間咁樣嘅。我就用捲蛋嚟形容啦咁樣嚇。咁所以咧，成個呢個咧，佢都係好特別㗎。佢同埋佢個樣咧，你都見到佢咧，好似一個真係人咁嘅樣嘅咁樣。咁開頭佢出現嘅時候咧，咁佢咧嗱呢啲耳仔呢啲位啦咁樣嚇。咁佢開頭出現嘅時候咧，佢嗰個身高啊咁樣咧，都冇一般鹹蛋超人咁高大咁樣㗎。咁佢後期咧再變大咁樣嘅咁樣。嗱，咁我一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啦咁樣。咁同埋咧，你睇到咧有好多咧，好似一啲旗啊，一啲咁嘅尖削位咧，佢手呢啲咧呢啲位你睇得到啦。呢啲佢啲咧一支旗咁嘅嘢嘅好似啲鐵甲萬能俠啊嗰個2號咁樣咧，呢度有啲尖削位咁樣樣咯咁亦都裝甲咧包住好似有啲肌肉咁嘅紋路咁嘅嘢嘅咁呢個咧係幾特別嘅呢一個咁樣。咁但係有少少可惜就佢着燈嘅時候咧就係隻眼光啦，咁就心口呢個咧就冇乜點樣發光嘅咁樣。咁佢初期形態喺個電影入邊嘅時候咧，我都留意到佢咧，其實佢嗰個心口呢啲位咧都係冇乜點樣變發光咁樣樣嘅咁反而咧到後期喺TV 版裏邊嘅超人力斯咧，咁你就會見到佢咧有時個心口嗰啲地方咧就會發光或者出招嘅時候咁樣啦。好，咁跟住咧睇下呢個啦，就係佢喺電影版後期嘅一個版本呢個。咁咧佢咧就變咗紅色啦咁另外咧都有呢啲係咁有啲裝甲咁樣嘅。咁而家呢個咧都係着咗燈㗎啦，佢隻眼咁樣。咁大家咧擺前啲俾大家睇下啦咁佢都一樣都係一個好似有啲肌肉出邊咧包住咗啲裝甲咁樣嘅。另外咧，佢呢個銀色咧就係一個佢呢個銀色咧同呢個初期形態銀色有少少唔同㗎呢個咧就係比較咧sorry就比較咧偏呢個白色多啲嘅咁樣。咁同埋咧有少少，其實咧呢隻銀色咧有少少黃黃地色㗎，有少少好似有少少似金色咁，但係又未去到金色咁樣嘅感覺嘅咁樣。咁佢都係講出咗咧，佢係一個咧好似有啲進化咗咁樣嘅形態咁樣嘅咁樣。咁其實咧佢呢個形態咧，我覺得咧都出得仲靚過喺嗰個電影版裏邊嘅嗰個嘅形態㗎啦。因為電影版裏邊咧佢比較肥啲咁樣樣嘅，咁佢呢個咧都係做得闊啲嘅個身體啊身形嗰啲咧。比較闊大啲咁樣嘅咁樣，咁就幾特別咯呢一個不過咧就好多人就覺得佢個頭啲設計咁樣嘅，後面呢啲位啊，嗰啲奇奇怪怪咁嘅。其實我覺得佢呢一個咧就呢個發光流彈咧，佢已經係有少少都優化咗佢，冇嗰個電影版嗰個咧咁奇怪咁樣噶啦咁佢都係一樣嘅嗱，佢隻眼咧就有啲有啲一間間咁樣嘅睇到佢。有少少電腦奇俠嗰個隻眼咁樣嗰個設計啦咁樣。咁佢咧就超人力斯咧，咁我就即係上網睇翻啲資料咁樣咧，咁好多人都封佢為呢個神作咁樣咁呢個咧就能唔能夠咁樣稱呼咧？咁我就日後我再揾多啲關於超人力斯嘅資料咧，再同大家講下啦。咁大家雖然知咧呢兩個咧，其實佢喺個電影版入邊咧，好似一個超人力斯嘅前傳咁樣樣啦就講翻力斯嗰個由來係由邊度嚟咁樣樣嘅咁同佢初時嘅形態係點樣樣咧咁樣嘅
咁就一樣啦。呢一個都係有啲尖刺啊，有啲好似啲旗咁樣嘅嘢㗎嚇。其實咧佢有少少好似咧，其實咧佢呢一個超人力斯咧，佢係重新咧想塑造個鹹蛋超人嗰個概念啊咁樣咧。咁其實咧佢同以前即係光之國嗰啲咁嘅鹹蛋超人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嚇。尤其是早期形態嘅時候咧，你睇到佢嗱呢個初期形態嘅時候咧，佢嗰啲裝甲咧呢啲位咧銀色啲位咧都係好似好粗糙咁噶，好多啲巢紋啊。甚至乎呢啲你感覺上好似有啲裂開咗個紋咁樣嘅嚇，咁到後尾咧，佢再好似進化咗之後咧，咁佢咧就有啲已經光滑啲噶啦嚇咁樣。但係佢同我哋平時見嗰啲超人8兄弟啊嗰啲咁樣咧，好平滑嘅嗰啲表面咧，其實都係有唔同嘅咁樣。咁啊着咗燈咁樣啦嚇，咁啊兩個呢兩個咧真係比較冷門啲啊。咁我所以見到網絡上咧冇乜人去講咁樣嚇，咁呢度我就去講下咁樣啦嚇。咁就或者都可以比分喺原著神髓方面啦。咁其實咧呢兩個嘅鹹蛋超人咧，我覺得佢都係做到嗰個嘅喺電影版裏邊嗰個特色嘅嚇，一個好粗糙嘅外表咁樣嘅嚇，咁啊有啲肌肉嘅表達啊咁樣嘅嚇。呢個咧就係灰色啦呢一個咧就有啲紅色嘅咁樣嘅表達咁樣。咁咧就個色彩呢個比較多啲啦咁樣。咁咧就我覺得佢兩個嘅形態咧都算做得唔錯，做得幾好嘅咁樣。咁咧就喺原著神髓方面咧，我俾佢咧係10分啦風格特色嗰方面啦，咁嘅特別咧地方就係佢可以着燈咁樣啦隻眼可以着燈啦咁其實就佢就冇遇到佢心口呢啲位會發光噶啦咁其實喺到劇場版裏邊咧，佢都冇乜點樣話一個即係好發光嘅表達咁樣樣嘅。咁呢個咧，我覺得佢做得恰當啦咁同埋兩個超人個面相都做得幾靚咁樣樣嘅。咁啊好簡單啦呢兩個咁樣。咁你喺風格特色嗰方面咧，我都係俾佢都係10分滿分嘅最後物料嘅耐久性啦，佢冇乜特別好大嘅問題咁其實都係冇乜可動嗰啲咁嘅嘢亦都唔會話啲好尖削嘅位容易爛咁樣嘅。咁就上色方面咧，今次我覺得佢呢兩個咧上色算做得幾好噶啦即係好似咧都冇乜話越咗界啊，或者咧上到一笪笪咁樣嘅，同埋佢本身咧，因為佢啲外裝甲嘅位咧都係比較粗糙粗鞋一啲嘅嗰種感覺嘅，咁所以咧佢啲上色咧就唔需要話做到好刻意，做到好嚴謹咁樣咁今次呢兩個咧比較容易啲做得好咁樣嘅，咁所以咧我覺得睇落去咧都 OK 即係佢啲上色。大家可以睇下背脊佢呢兩個啦，其實咧都有啲地方都係有啲嘅上得唔係幾靚你見到呢個右邊呢個咧，嗰個下低個位咧有一點銀色咁嘅嘢咁樣嘅啲彈都有落去啦咁樣咁所以咧都係呢個發光扭蛋一向啦，咁即係上色方面都比較弱少少，但係今次呢兩個咧，我覺得算係 OK 嘅啦已經咁佢咧，譬如呢個有啲細部嘅，你睇到佢有啲橙色嘅位呢啲位呢兩粒嘢咁，佢個上色都算上得唔錯咁樣咁呢度有啲位係有啲透明嘅點咁樣嘅。咁另外我特別中意佢嗰兩個樣做得咧，佢好特別。你今次呢兩個個樣咧即係有種好似好生化嘅感覺咁樣。同埋咧，佢呢個真係好似個人咁樣嘅，有耳仔有鼻哥口咁樣咧，都做得幾靚啲顏色都上得幾好呢個都咁另外都睇翻佢個頭咁呢個都算做得唔錯噶做得幾好咁樣。好啦，咁喺呢個物料耐久性方面，我都唔夠佢分咁我都俾佢10分滿分咁啊3個分加埋咧，咁呢兩隻發光扭蛋咧都值咧呢個30分嘅。好啦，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過一段落啦，咁遲下咧或者都補翻啦超人力斯嘅其他形態咁樣嘅咁喺 TV 版裏邊嘅形態咁我都希望同大家再講翻咁樣咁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